睇下點安排。同埋你都劇透咗話有英國嘅 show，出年你自己留意。冇啊，純粹講出年啊，出年有好多嘢發生啊，係咪先？係咯。咁你覺得啲 fans 提出話想 FC 有一個專屬嘅一場，即係俾 FC 去睇咁樣，咁你覺得呢個會唔會諗下？即係 fans club 佢有一個專屬嘅一場，即係淨係對 fans club 都係 fans 買嘅，係啊，就唔係俾家下。唔係不嬲都係 fans 買。OK， 睇緣分啦，睇有冇啦，有就咪試下咯。咁你琴日個 teaser 出咗之後，你點樣解構下你嗰個主題啊？冰火。冰火二重天咯。OK， 我冇嘢啊。冇啊，我覺得係個導演設計得幾好。做咩咧？點解要笑？冰火二重天有咩問題啊？幾勁啊！翻到我同你解釋啊。都係啦，人多呢度唔係咁方便。